佢正喺度教導人去了解自己係咪愛神。佢話如果你愛佢，你就會遵守佢嘅話；如果你愛你老公，你就會開始去了解佢；如果你愛你老婆呢，你就會開始去了解嘅；如果你愛一個朋友，你就會開始去了解嘅；如果你愛一個人，你會研究嗰個人，等你可以令嗰個人開心。呢個意思係我關心你嘅生活，呢啲係愛嘅表現，因為我唔單止觀察，唔單止研究，仲會去完成你中意嘅事。阿門。你睇下佢繼續同我哋講嘅嘢係幾咁奇妙。所以話我識嘅，但係唔遵守佢哋命嘅人係講大話嘅意思係你唔係真係愛嘅。真理唔喺佢心入邊，但凡遵守主道嘅愛神嘅心，佢哋入邊就真係完全啦。佢係話要令一個人變得完全充滿神，就要做一個遵守嘅說話，跟隨佢嘅人。阿門。從呢點我哋就知我哋係咁嘅入邊。人若話自己住喺佢入邊，呢度講得仲好，就應該照佢所行嘅去行。所以如果我真係遵守入邊嘅愛，如果我話我住過喺入邊，我就會明白我要好似耶穌咁樣行事為人。即係話呢，目標呢係要變得好似耶穌嘅。佢以弗所書第5章，佢話神賜下先知、使徒、教師，係為咗令呢度所有人都可以成長，直到變成好似完美咁耶穌基督咁。即係話有教會、牧師、使徒、傳道人嘅目的只有一個，就係令我哋可以好似佢哋照咁所行咁去行。有一個運動叫做匿名戒酒會，仲有好多其他好似匿名賭徒，但係源於匿名戒酒會，仲有戒毒等等嘅匿名組織。佢哋會帶住一種手繩，英文係之後翻譯成其他語言，意思係耶穌會點做。你有冇見過呢樣嘢？咩話？因為呢個係由信徒同牧師發起嘅運動，耶穌會點做？所以無論你做咩事，你都會諗耶穌會點做。例如如果你屋企多咗本書，你要問耶穌會唔會揀呢本書？佢就唔好噶啦。耶穌會唔會咁樣答人呢？唔會，佢就唔係啦。耶穌會唔會俾錢呢個人呢？會唔會照主所行嘅去行？意思係模仿耶穌會做嘅嘢。我哋嘅榜樣係耶穌會唔會咁樣嚟呢？開始去恨佢所恨嘅，愛佢所愛嘅，試下真正去愛佢所愛嘅人，亦都去恨佢所恨嘅事，將佢嘅感受變成你嘅感受去行。如果我真係喺啲入邊，我就會開始照咁所行咁去行。呢個就係成聖嘅過程，每日都變得更加似耶穌。目標呢係要做到好似耶穌咁講，咁好似耶穌咁去愛，好似耶穌咁去寬恕，好似耶穌咁去倍增，好似耶穌同門徒一齊咁行，要變得好似咁。佢話如果我哋真係遵守佢嘅話語，佢第一件事就係要學習嘅，同我一齊講，第一件事係學習嘅。學習完之後呢，我就開始實踐到所講嘅嘢。當我實踐咗佢所講嘅嘢之後，我就開始照佢所行嘅去行。從呢點我可以認出，根據佢所講，如果有人話自己喺佢入邊，話要留佢哋入邊，你就必須照佢所行咁去行。佢繼續話：親愛嘅，我寫俾你哋嘅唔係新嘅冇命，而係你哋由起初就有啲舊嘅命。呢條舊嘅命就係你哋聽過感動，但係我寫俾你哋嘢呢，亦都係一條新嘅命，因為佢講過，但對你哋嚟講，永遠都係新嘅。呢樣嘢喺佢入邊同佢你嘅入邊都係真嘅，因為黑暗正在消逝，真光已經照耀緊。如果有人話自己喺光入邊，但仍然恨自己嘅弟兄，佢就仲係喺黑暗入邊。愛弟兄，佢就係住即係光入邊，佢哋入邊完全冇，同我一齊講，完全冇咁會令佢跌倒。佢係話
如果一個人唔同任何人計較，佢就永遠唔會跌倒。佢係話，如果一個人對人有一粒寬容嘅心，佢就永遠唔會跌倒。佢仲話，親愛嘅，我同你哋講呢，佢係因為如果你恨你嘅弟兄，有啲人返教會，但係仲係恨緊某啲人。我唔去嗰度度假，因為嗰個人令我好反感。我阿爸喺度，但我唔同佢講嘅。有嗰樣嘢，但我真係頂嗰個人唔順。佢又話你係盲嘅，神嘅愛唔喺你入邊運行。記住，神嘅愛係同一切相反嘅。睇下耶穌，睇下跟隨耶穌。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對住定啲罪嘅人，面對住叫佢去死嘅人，但佢話父啊，赦免咗佢，因為佢哋唔知自己做緊嘢。有時同一個教會嘅人會互相起訴，有時甚至係同一個家庭入邊，大家互相告上法庭。咁耶穌教咗我哋啲咩呢？就係要學識放低。有時你要先輸先可以贏啊！有時你要面對嗰筆債，然之後話你知唔知我想點啊？算啦，呢筆債我唔要啦，你哋去啦。我知道好難，但要好似咁樣行落去。邊個知做信徒其實唔容易，因為覺得容易嘅人根本就完全唔了解基督教，因為呢樣嘢一睇都唔易，係要捨棄自我。睇下如果耶穌喺十字架上只係凡人，佢可能會話父啊，解決晒佢嘅，係咪？但佢哋咁做嘅話，我哋肉身唔重要，重要嘅係公義，係做天父喜悅嘅事。而我係天父嘅仔，所以父啊，赦免佢哋，要好似佢咁樣行，或者你要學識寬恕同放低。因為經常話，如果你咁做，心入邊唔懷恨任何人，你就永遠唔會跌倒。佢係話令人跌倒咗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對人懷恨在心。好多人甚至根本唔知佢哋令你嘅痛苦。放手啦，同我一齊講，我要學識放低。寬恕呢個詞嚟自希臘文 Apollo， 意思係放手，由佢去。但我咪輸咗咯，輸咗仲好啦。耶穌犧牲嘅生命係為咗賜俾你永生，你都可以為佢唔使爭拗而放棄金錢。你甚至可以放棄一啲嘢去效法耶穌嘅所謂，唔好對人懷有怒氣。就算魔鬼嗰邊搶走佢哋都唔緊要，只要你照住神嘅話去做，神會喺另一邊加倍補償俾你。阿門。所以唔好為咗嗰啲咁喊啊！如果你信靠神，答案就會嚟自，雖然唔係嚟自人，唔使理嘅。你人生嘅最後決定權唔係個人手入邊，無論點呢，只要你做啱嘅事，神一定會獎賞你。魔鬼喺呢度偷時，神就會逼佢哋另一度還翻7倍俾你。要相信呢一點，呢個就係神嘅話語。佢話細路，你哋罪因控明得赦免；父老，你哋識得嗰位從起初就有嘅。少年人，你哋已經勝過惡者；細路，你哋已經識得父老們。我寫信俾你哋，係因為你哋識得嗰位從起初就存在嘅。少年人，我寫信俾你哋，係因為你哋好強壯，神嘅話常喺你嘅心入邊，你哋亦贏過惡者。唔好愛世界，亦唔好愛世界上邊咁嘅。如果有人愛世界，呢個係另一個測試愛父嘅心就唔諗嘅入邊。愛世界係咩意思呢？渴望出面嘅一切，我想要最好嘅屋，最好嘅。你有一間好屋，一部好車並唔係問題，但你最大嘅渴望唔應該係呢啲，而係要好似耶穌咁有基督嘅品格，喺屋企做個最好嘅人，做個最好嘅仔，最好嘅老公，最好嘅老婆，全心全意咁去取悅上帝。呢個先係我哋應該追求嘅嘢，因為如果你只係愛呢個世界，只係想要出面啲嘢，而忘記咗真正重要嘅嘢，佢就代表上帝喺愛唔喺你心入邊。如果你成日只係諗住點樣喺出邊揾更多嘅，阿門，上帝正喺度揀選一群子民，一群同佢同行愛佢嘅子民。如果一個人愛世界，天父嘅愛就唔諗咗入邊，因為世界上面嘅一切肉體嘅私欲，即係你肉體嘅慾望、眼目嘅私慾同埋今生嘅驕傲，都唔係嚟自天父，而係嚟自呢個世界。
呢個世界同埋佢嘅私欲都會過去，但係遵行上帝旨意嘅人會永遠長存。佢又話愛世界事物嘅人，如果你愛你肉體想要嘅一切，邊個知肉體想要好多上帝唔想要嘅嘢？邊個住喺呢個身體入邊嘅？請講阿妹，你哋係咪每次都想要上帝想要咁嘅？唔係，好多時你想要嘅上帝唔想要嘅，但係受到誘惑唔代表犯罪，因為耶穌同我哋一樣受過各種誘惑，但聖經話佢並冇犯罪。我可能會受到誘惑去擁有某啲嘅，可能會受到誘惑去渴望某啲嘅，我哋肉體可能會想要某啲嘅，但唔係因為我肉體想要，我就要去滿足我哋肉體。我哋肉體見到一樣嘢會話我中意，我想要，但係上帝話你唔可以，因為你已經結咗婚。啊，係喎，啱唔啱？佢唔係話你係信徒就唔會有誘惑，唔會有問題。你對眼見到佢，一切都會好完美。邊個嚟講就係完全明白。咁呢個世界你睇會有苦難，肉體會想要一啲嘅。聖經話保羅話肉體想要佢同聖靈想要佢完全相反。聖靈話我想聖潔，但係肉體話我唔想。但係佢又話呢一切都會過去。佢有人會話但係好難喎，係好難，但係好榮耀。因為我哋做唔係因為我驚落地獄，我哋做唔係因為驚上帝會懲罰我，我哋做係為咗取悅嘅，我哋做係因為我正喺度學習。我想話主啊，我哋肉體好想撲向嗰個人，但係因為我愛你，你唔想我撲向任何人，而係想我照顧好我嘅家庭，做個好老婆、好老公、好人。就算個老婆、老公，你都要時刻控制住你嘅肉體。因為有啲人好搞笑，有啲人特別係後生仔，佢哋會諗，我受咗好多誘惑，我知道我哋係牧師，我哋會聽。有人會話我終於結婚啦，好似話肉體咁誘惑，以後都唔會再有啲親愛嘅。有邊個知就算結咗婚都一樣有誘惑？有邊個知就算結咗婚呢啲嘢都唔會消失？無論係未婚定已婚，慾望都一直喺度。阿門。曾經有個女仔同我講，但我對另一個女仔有慾望，呢樣嘢係控制唔到嘅。我想要嘅，我想同佢一齊。我話聽住，就算係一個男人，有時都會想同另一個女人一齊，而唔係即係每個人都有慾望。你唔係唯一一個，你要控制你嘅，我哋都要控制我哋嘅。阿門。搞到好似得嘅一個有慾望嘅，好難，所有慾望都好難搞，特別係當佢哋違背神嘅旨意嘅時候。阿門。但係我哋幾時先可以抵抗到呢？當我哋係冇愛佢，就算我哋犯咗罪，喺天父嗰度，我哋都仲有一位中保。但係約翰話，我寫信俾你哋係要叫你哋唔好犯罪。我寫信俾你哋係因為同神同行係有可能嘅，就好似一個細路仔咁。一個細路仔學行路嗰陣會跌低，跟住爬翻起身，又再跌低，最後先學識行路。唔使擔心，因為就算你同神同行，你可能喺呢度跌低，又喺嗰度跌低，周圍跌。所以唔好去審判任何人，因為我哋每個人都仲學緊行路。阿門。唔好諗住嗰個最大嘅，我哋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軟弱，但係要記住，當我哋同神同行，總有一刻佢會開始掌管一啲範疇，到時你就會學識行得好。阿門。呢個過程呢，我哋就叫做成聖。仲要記住一點，其實冇人可以單憑自己嘅意志去達到成聖嘅境界，佢嘅神嘅帶領，我哋嘅都唔係。所以我哋時刻都需要神嘅恩典同埋佢嗰份無私嘅愛。只有親近神嘅人先至唔會放縱肉體嘅私欲。唔係我講嘅，係神嘅話語講嘅，我深信不疑。加拉太書5章話，如果同我一齊講，如果你冇順住聖靈而行，順住聖靈而行係咩意思呢？即係每日禱告，花時間親近神，讀神嘅話語，俾神嘅話語洗淨。我幾個禮拜前嘅星期三講過呢樣嘢，聖經就係話語嘅洗滌。如果有啲可以洗淨你嗰樣嘢，就係聖經。如果你話
但我覺得自己好污糟，我擺脫唔到誘惑，我擺脫唔到呢個罪，咁就用聖經洗淨自己，早午晚都讀聖經。聖經就係神冇肥嘅，可以洗淨你嘅一切。你越係沉浸嘅入邊，你就越唔會想去其他地方。同佢同行，如果你順住聖靈而行，同我一齊講，如果我順住聖靈而行，喺神入邊，你絕對唔會去滿足肉體嘅私欲。佢係想講，同神建立深厚嘅關係係唔會跌倒嘅保證。阿門，同我一齊講，同神建立深厚嘅關係係唔會跌倒嘅保證。當你愛神嘅時候，佢會將佢嘅秘密話俾你聽。呢度就係基督教最美好嘅部分，成為神嘅親密朋友。當我喺蘇格蘭嗰陣，我哋同耶穌一齊旅行真係好，聽神嘅聲音真係好。我會唱讚美詩，同神無所不談。9月要做啲咩旅行利點嘅復興，就係同神傾下偈。有一次我租咗個地方住，你睇下神幾幽默。我去到嗰個地方 B 上邊只係寫住咁樣，係咪？好似一間小屋咁。我話好啦，幾得意喎。點知去到原來係個佛教村，即係我去到竟然係個佛教村。有個男人行過嚟，感覺好基，好藝術家。佢同我講呢度就係間小屋。佢又話呢度係個好有靈氣嘅地方，全蘇格蘭都好出名。我話吓，網上冇寫喎。係啊，個個都冇呢度。我問你做咩？佢哋全部都係佛教徒。真係好，我竟然睇過佛教村，我話梗係啦，所以我當然有同佢哋講耶穌。我哋嗰度仲留咗啲劏房，你睇下，我之前喺蘇格蘭一間講蘇格蘭歷史嘅教堂，佢哋冇乜寫住點解係耶穌，咁小冊子。我已經準備好晒俾我住嗰個村，個個都着到好似嬉皮士咁咧。你想象下，佢哋全部都係個老人家。自己織衫，自己整餐具，佢都係自己個屋企整，全部都係白頭髮嘅染髮，仲有啲反疫苗嗰種風格。我一去到就話，好啦，主啊，幾好，幾有趣。我開始觀察佢哋點生活，全部都係愛與和平，地方好靚。之後我話我想去，佢同我講，你睇下嗰度有蘇格蘭最靚嘅沙灘之一。我話好正啊，我想去。跟住佢同我講，你要穿過個森林，即係好似拍戲咁，喺呢個森林行咗半個鐘，一個人都攞得我一個。我覺得自己好似喺美國電影入邊咁啦，等緊唔知邊個壞人會衝出嚟。我一邊行一邊話，主啊，我哋行啦。我感覺到好平安嘅，神同我講唔使驚，慢慢行。之後我行過一片荒地，最後去到呢個沙灘嗰度，一個人都睇得我同耶穌。我行咗大約6個鐘。一直同神傾偈，我話真係好神，真係幽默，竟然將我放喺個佛教村入邊。我當時話唔係啊，主啊，即係我呢，你明唔明？我可以去傾偈啦，可以去發現一啲嘢，去訪問，去認識上帝係幾咁奇妙，同埋同上帝建立關係。你哋知唔知一件事？我相信上帝研究過我，因為我好中意冒險。當我哋呢種好似沙漠咁嘅地方嗰陣，我好享受，因為我係一個熱愛冒險嘅人。有冒險精神，我話佢好了解我，佢知道如果冇將我放咗一個冇奇怪嘅地方，同埋一啲有啲瘋狂嘅人一齊，因為我好中意體驗電影入邊嘅情節啦，我好中意身處一個地方，然後話啊，我好似喺戲入邊嘅，我當時真係好投入，我就冇，我話上帝真係好了解我，仲有嗰個得我一個嘅沙灘幾公里咁長，我好中意嘅冇人嘅地方祈禱，空曠嘅沙灘。我就冇，唔單止係我研究上帝，佢亦都研究緊我哋知道邊啲有趣又好玩嘅地方可以放我入去，等我可以認出嚟嘅筆跡。而佢會話，你研究我係為咗討我歡心，而當你研究我嘅時候，我亦都研究緊你，為咗令你開心。所以聖經咁樣講，係我哋聖經入邊最中意嘅經文之一。詩篇37篇第4節，又要以耶和華為樂，佢就將你心所求嘅賜俾你。佢哋入邊揾到喜樂，你所求嘅嘢嘅冇一樣唔會賜俾你，因為你研究咗。但佢亦都研究緊你，為咗令你開心。阿門，請企起身。而家我哋想利用呢段時間，無論你喺米蘭定係準備出發，我哋會玩呢個認真嘅遊戲。
我想挑戰喺網上嘅你，同埋喺現場嘅你，喺8月呢個月去研究上帝，然後問我可以做啲咩去討我哋耶穌歡心。我成個8月都研究咗，到9月就付諸實行。我深信上帝會賜俾你哋新嘅嘢去做，會賜俾你哋新嘅計劃，會為你嘅現有嘅計劃提供解決方案。但係你要研究上帝所喜悅嘅事啊！但我唔係好知應該去邊度揾，我唔知啊，去問下 ChatGPT Gemini， 而家有好多嘢可以幫到你。就咁樣開始關於討上帝歡心嘅聖經經文。咁樣個聊天機械人呢，可能就會幫到你。無論你用邊種人工智能，然後開始研究，列一張清單，寫低點樣可以討佢歡心。送呢份禮物俾佢。8月我研究上帝，你要知佢已經研究過你。你越係以主為樂，佢就越會將你心所求嘅賜俾你。所以唔好淨係睇住嚟到上帝面前話，主啊，我心入邊嘅願望係想要個老公。唔係，你嘅主入邊得着喜樂，咁就會幫你安排丈夫。信我啦，佢哋嘅一定好過你嘅。咁樣仲有咩呢？但我想要更好嘅經濟條件，僱主入邊得着喜樂，佢就會用一個奇妙嘅方式賜予你更好嘅經濟條件。所以去追求認識神，你會發現比起你自己去苦苦尋求所需咁樣做，反而會得到更多你想要嘅結果。呢個夏天，當人哋問你，你會做咩嘅時候，你就話我正喺度學習認識神，用嘅應得嘅方式去愛嘅。我花咗時間去學習並實踐，好等我可以跟隨佢哋腳蹤而行。阿們，我哋一齊嚟做呢個禱告。主耶穌，感謝你成為我哋嘅神，感謝你成為天父所賜嘅安慰劑，令佢唔再對我哋發怒，反而向我哋施予恩典同憐憫。感謝你嘅良善。今日當我開始呢場福音聚會嘅時候，我心入邊就浮現咗開頭講過嗰番說話。有啲人成日都覺得好有罪疚感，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。我哋嘅一個要求，不斷表現自己嘅社會入邊長大，係咪？我要做呢樣，要做嗰樣，要做咁多嘢。如果我唔做，神就唔愛我；如果我唔做，神係無條件地愛你嘅。唔係因為你做咗啲咩，而係冇想你擁有一個精彩嘅人生。而要擁有圓滿嘅人生，唯有當你行使嘅旨意入邊，先至係真正嘅圓滿。所以如果你到而家都仲未將你哋一切完全交託俾佢，咁不如就趁住而家呢一刻，將你嘅生命、你嘅重擔同埋所有煩惱都交出嚟，然後誠心嘅話，主啊，求你教我點樣去討你喜悅。我真係好想同你建立一份完全唔一樣、更加親密嘅關係。我想用一個全新嘅方式去認識你。我想成為你嘅朋友。我想聽你嘅聲音，或者係以前從未聽過嗰種。我唔想做任何傷害你、令你傷心嘅事。但係神都會受傷咩？聖經話我哋會令聖靈擔憂。係啊。神會因為我哋而感到難過，就好似我哋有時會對心愛嘅人感到失望，我哋求佢哋攞20萬次唔好做嗰件事，但佢哋轉頭又再做，好心痛係咪？因為你會覺得佢根本唔聽我講，佢唔知呢樣嘢對我好重要。神嘅心都會一樣咁痛，佢用咗人類嘅情感嘅表達，雖然佢唔係人，但係為咗令你明白，好明顯神就係神，但呢啲人性化嘅比喻可以幫你從人嘅角度去理解成件事。冇人中意係冇重複住同一句說話，話我唔中意呢樣嘢，點解你要咁樣對我？點解你要做埋咁嘅忌嘢？點解你永遠都冇時間陪我？你同佢講嘅1次、2次甚至10次，好多家庭之所以會破碎，係因為其中一方已經講到冇晒，唔想再開口。你知唔知心理學家、神經精神科醫生嘅係點樣講？當一個人唔再開口、唔再要求、唔再講自己唔中意嘅嘢，就係因為佢已經放棄咗呢段關係。上帝嘅成本聖經入邊都有講嘅唔中意嘅嘢，但佢同時亦都有教我哋嘅中意嘅嘢。不
如我哋唔好再活啲罪疚感入邊，而係去學習佢嘅話語，同佢講：主啊，我想榮耀你，你為咗我死喺十字架上面。佢已經證明咗佢係幾咁愛你。佢話：我愛你愛到死，我獻出嚟我嘅生命為咗你而死。希伯來書嘅作者話：佢已經做盡咗所有嘢，佢將最好嘅都俾晒你，佢賜下獨生子喺十字架上捨命，賜俾你救恩，佢已經冇咗可以再做啦。不如我哋唔好再驚嘅，而係佢今日朝早一齊睇親近咗施恩嘅寶座，唔好帶住罪疚，喺返屋企之前一齊安靜片刻，同主講：主啊，我唔想再帶住罪疚咁見你，但我好似擺脫唔到一啲束縛住我哋嘅，可能我仲未戒到一啲壞習慣，一啲我知道會令你傷心、違反你嘅命嚟嘅，所以我唔再係佢哋求你原諒千百次，或者單靠自己努力，而係冇親近你。聖經哥林多後書3章18節話：我哋會變成咁嘅形象，意思係當我哋好似照鏡咁仰望咁，我哋就會變得好似耶穌嘅。呢度係話聖潔唔係靠努力得嘅，而係透過同上帝建立關係。我越親近嘅，我就會越變得似耶穌。我哋好似照鏡咁仰望佢哋榮光，佢嘅榮光就係佢哋同在，係咁本質嘅彰顯。然後話大家一齊講我哋就會被改變，變成同佢一樣嘅形象。呢一切都係源於同耶穌建立嘅美好關係。你嘅痊癒亦都係源於同耶穌建立嘅美好關係。記住，喺天國入邊，信心就係通行嘅貨幣。你可以呢樣嘢同你有幾多追隨者無關，完全無關，完全冇關。上帝嘅通行貨幣就係信心，仲要記住係上帝決定你會成為一個點樣嘅人，唔係由你嘅決定話我要變成咁樣。成部聖經入邊，上帝話俾基甸聽佢會成為佢哋人，上帝話俾摩西聽你會變成咁樣，上帝亦都話俾約瑟聽冇人係自己決定要成為佢哋人嘅，係上帝會話俾你聽你要做嘅嘢，係上帝會話俾你聽你係邊個。你唔需要刻意去成為佢哋，係佢會話俾你聽佢點解要創造你。你唯一需要努力去做嘅就係尋求佢嘅面。大衛曾經講過，我哋心靈話要尋求啲體面，主啊，我淨係要尋求你哋面。跟住呢個假期，努力拉近你同上帝嘅關係，試下花多啲時間同佢相處，成為佢嘅朋友，去仰望佢，去崇拜佢，然後你會發現原本好難改變佢哋都會開始變得容易。